就翻支 cap。聽嘅啦，快啲。留翻電話俾你。即係打得好呢度打得好，呢條有病啦，又嚟波啦，呢個狀態啦。呢就我哋每個人都會失波嘅，但係咧就係睇你自己擺幾多集中過嚟。後尾有一段時間咧，大家咧贏咗一球波好似贏晒咁咧，嗰啲氣氛就我係嗰喺度上落嘅，你知唔知打翻落去跟住啲氣氛打我哋嘅時候就靜咗落，但今日係差啲嘅。我其實覺得咧整體特別咧，即係大家就。係，只係佢哋講啦，所以有啲位係有啲位唔大嘅，大部分嘅，即係上緊再打多場嘅，真嘅。即係我自己讚下啦，好叻啦，第一局開5分啦，咁呢個臨尾頭先第二局又追分嘅時候冇力啦，即係我覺得。即係你問我作為一個大力者，我咧覺得俾到年青嘅人睇，即係有年青嘅人可以帶到隊波先係最重要。即係可能最尾即係唔緊要啦，佢都做實咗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個世界係佢哋㗎啦，啱唔啱？默契冇啊嘛，你縮手佢就打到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又咁講，即係永遠我都係覺得喺泳當比賽，即係有陣時你話贏到你最開心，但係有陣時即係我係經住話俾你知，遺憾都係一件好事。即係遺憾就係帶來大家覺得係就係下一次要努力啲咯。我哋打起嗰班又要嗌破喉嚨咯。要令到人哋唔係淨係驚落場嗰啲球員，要驚埋我哋後備席啦。你見即係對方原本就唔嗌，變到要嗌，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嗌啊嘛，令到佢哋好似冇人幫佢。咁我哋嘅實力係真係強嘅。咁但係不過嗰句4個鐘，我哋係最細嘅，係嘛？實有得打。我啲老餅，你遲早贏㗎，你幾時咧？今日贏唔到，下年贏，或者下2季贏咗佢，明唔明啊？咁但係都係嘅，我俾你講嘅事，永遠都係要付出嘅。即係我頭先我喺場邊同埋俾你講話，即係冇辦法，人又即係有限。咁但係有啲球員冇練波，我哋確實係佢會爭。咁但係咁咪好咯，練波係咪啊？練波先係最重要。即係我成日都講，我哋去打比賽唔係為個最後結果，我哋係要諗下我哋點樣繼續去願意練習，令到我哋更加成為一隊波。點樣輸都輸得開心，呢個先係重點啊嘛！我見你輸過咩？我輸好多啦，贏都贏好多，啲獎杯都擺晒屋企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嗰隻杯我就唔擺住啦。咁啊，下次等你哋幫我攞翻嚟再買啦，好唔好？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啊嘛，係咪？咩啊？俾你又話俾你知啊！我屋企啊，4隻杯都有㗎啦，我唔想再要啦。殿軍我唔攞，你攞翻屋企，我就要攞隻冠軍 OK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好唔好？我哋為埋，我哋一齊嗌啊！嗌，一齊嗌咩？嗌喎，聽到喎。好啦，嗌到我哋夠氣為止啦，好，1、2、3，四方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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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慈悲天父，感謝你讓我哋SWITCH SPORTS 咧有一個美好嘅回憶。我哋去打比賽唔係即係靠獎結果，讓我哋睇到嘅就係入邊嘅過程。我哋睇到你唔知點樣揮出嚟嘅汗水，點樣去全力以赴為到呢一隊波，為到球隊去奮身。唔係只係場上嘅人去比賽，場外嘅人亦都係一齊去比賽緊。讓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緊扣住大家，讓我哋嘅關係唔係只係留喺團契當中，讓我哋學到嘅真係有實在嘅交流，讓我哋睇到弟兄姊妹有咩需要，讓我哋喺除咗團契之外，讓我哋更加好好點去關心佢哋。呢個感謝你，讓SWITCH SPORTS咧有一個美好嘅下午。呢個係得來不易嘅，就係我哋成班人一齊付出去製造嘅氣氛。希望願你繼續去拖帶住呢個群體，讓現有嘅人繼續努力成為呢一度嘅支柱。
成長嘅，我哋學點樣去培育年輕嘅一代。呢個係將一切都完全交託，乃至不要傳廣告，乃國救主耶穌的生命之祈求。阿門。啊，繼續啦，加油啦！我想講，頭先咧部 iPhone 17喺你手指度流咗出去啦。原本你贏到咧，就會派一部 iPhone 17。